大家好，又係我 YN407嘅頻道。咁今集呢，就又係介紹片啦。今集就要介紹呢嚿巴士站嘅，咁就呢度75蚊啦。咁就我呢個80M 買，咁就佢盲盒嚟㗎啦。咁就有聖安多利堂，有瑪嘉烈醫院、九龍公園、西貢總站、天婦欣富閣，仲有後面呢堆創紀之城、山尾街總站、葵青交匯處、摩士公園、眼科醫院同埋呢個禾輋邨嘅，仲有2個隱藏版啦。呢個綠色嘅我記得，跟住呢個唔知嘅。咁而家就拆一拆啦，咁就一齊開盲盒。另一邊拆啦。開嚟睇下呢個係咩先？好細啊！開嚟睇睇先。攞住支嘢先。好細啊！我想講佢，你哋應該睇唔到㗎啦。咁佢係天婦欣富閣嘅呢個站，大家都睇唔到噶啦，咁我就冇辦法啦。咁呢個就係咁啦，我搞一搞個視覺。咁佢個站係咁啦，拎個站蓋先。呢個係巴士站上蓋嘅啫。咁佢成嚿就係咁啦。我擺咗嚿嘢先。佢成嚿嘢就係咁。係咯。咁就攞架巴士嚟示範下啦，我就等一下啦。咁就攞2架80M，跟住攞3架嘅微影，俾大家睇睇。就2架80M，然後就黐線。呢個唔知點解佢成日跌啦，好中意跌。咁就而家 test 咗先啦，咁就個站。OK。咁首先就試咗呢架549先，雖然就唔應該喺呢個站嘅，咁就試咗先啦，唔理咁多啦，就 OK。好。下一站係下一站天婦欣富閣，下一站天婦欣富閣 ，Next stop 欣富 House 天婦 Court。好睇睇下，咁我決定就咁樣就俾觀眾呢啲睇啦。咁等下。就係咁嘅，咁擺啦，咁就係咁啦。咁佢啱啱好嘅位都好，跟住就再試多架攞個3具，即係3門巨龍啦，就擺喺度。OK，呢架3門巨龍咧，都係咁。咁都係差唔多嘅啫，都得嘅。今集就係介紹咁多啦，咁大家記得訂閱 CLS，咁今集
就係咁多，好，再見，拜拜。